午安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頻道平民賭馬高手。禮拜三馬就跑完，咁我哋中嗰隻唔知咩馬啦，睇睇先啊。嗰隻咩？嗰隻沈集成嘅應該，我睇睇先啊。凡凡有餘啊，凡凡有餘啊！呢隻馬我叫晒我所有群組買，咁我亦都 VVIP 群組亦都同樣收到呢個信息，我賭凡凡有餘 Win Pay 1000，凡凡有餘走兩位買三重彩5蚊，嗰條三重彩我唔知30200啊定係32000幾，我唔記得咗啊，好肥啊，好肥！二重彩我哋唔中啊，除咗食餐嘅啫。咁我哋中1000蚊 Win Pay，中條三重彩冷嘅三重彩，佢爆啲古靈精怪腳出嚟，爆到。因為點解我又靈機一觸要買全餐呢？因為佢係3T 未關，唔會咁正路嘅咧。賭馬1+1等於2就簡單啦嚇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咧，首先我又多謝 YouTube 頻道，我啲 fans 聽咗我個視頻之後咧，私信我支持我徒弟，加入咗我徒弟群組。呢位仁兄咧，我都唔知佢咩名，我都冇問佢，我全部 refer 晒俾個徒弟，我冇問佢。咁嗰晚禮拜三是蟲是龍，我諗呢位 YouTube 朋友應該好清楚啦。當晚徒弟貼兩隻馬係咩馬呢？3隻添啊！我冇記錯，應該中3隻。一隻呢，就係導演安排嘅，愛嚟補鑊嘅武林寶典，同一人同一個馬主。等等先啦，我又有電話入，等等。喂，繼續。咁咧，武林寶典郭富城嘅上一鋪我哋跌低咗，武林密碼。呢個係宏哥震冇咗。咁今次咧喺邊度跌低，又喺邊度企翻起身。我全個群組都中晒武林寶典，冇邊個唔中。中完武林寶典咧，又中嗰隻凡凡有餘啦，係嘛？咁啊尾場徒弟有威水，8拖16，就咁3隻馬啫，仲叻過我青出於藍，我都要拖一膽3腳，佢一膽2腳威水。琴晚同啲會員大食會，同啲同道有興趣飲食嗰啲，咁大食會，咁我都好榮幸，有啲親朋好友留低咗支嗰啲茅台俾我哋好似仲未飲晒，成晚8個人都飲得幾開心，係一個唔適宜飲酒就冇飲到嘅，7個都飲到好開心。啲酒佢哋話53度，我唔知，我冇睇。真係靚酒，真係靚酒，飲落去好順嘅，唔會上頭 ，very good， 真係冇得頂。咁祝之度過咗個愉快晚上，咁喺度傾偈，東南西北我哋都傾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喺嗰個夜晚個賽事進行期間咧，突然間收到個信息，收到個信息係咩咧？呢個高大衰，係樂善好書頻道邀請啦，踢咗人走啊，邀請人返嚟。好坦白，我哋唔做啲咁 cheap 嘅嘢，cheap 得很啊！
邀請人翻入去嗰個叫名牌群組喎。我都講咗好多次啦，名牌明我條鏈咩？名咩牌啊？屌乜貼10次輸10次嘅名牌，你真係屌你乜啲中文都未學好啊！什麼叫名牌都未識？咁佢中嗰場唔係真係中嘅喎，佢攞隻3號咧，阿姚本輝嗰隻3號，阿潘頓騎嗰隻唔知咩輪啊，跑咗第3啊！嗰場馬我喺貴賓組度寫得非常清楚，我嗰場馬得4隻馬跑就係1、3、5、6，我話我就索到咖喱仔嗰隻5號。嗰隻唔知咩龍在天啊！我睇睇先啊，記憶力差啊，阻你哋一陣。嗰隻飛龍在天，我同貴賓組講咗嗱，我就收到何澤堯博呢隻，我呢場馬得4隻馬跑嘅啫，1、3、5、6。我叫貴賓組咧，如果你信嘅，你就揸5膽拖1、3、6，排住隊翻嚟。咁我順帶同我啲會員睇一睇，頭馬係邊個？飛龍在天，何澤堯。第2名係邊個？係布文，紅愛社。第3名先到阿潘頓嗰隻飛輪霸。第4名就係嗰隻6號宜昌精神。我同你講呢個金城江啊嘛，你大家稱一稱就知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會員們，你睇睇我嗰個人事關係圖，何澤堯、布文，哇咁啱啊，咁巧咁正，冇得頂。你5、3冇得分啊嘛，5、6冇得分啊嘛，5、1咪有得分咯。賭馬就是這樣的。唔係嗰啲高大帥嗰啲貼隻3號括弧，屌括弧隻咩啊？賭 win 啊，羞恥得很啊！咁啊，自己所謂名牌頻道、名牌嗰個群組邀請人入嚟嗱，我哋啲性格，如果我踢咗佢出去做出會嗰啲咧，除非佢私信我，同我 say sorry， 或者解釋清楚俾我。或者我誤會咗，解釋清楚俾我，咁我會加翻入群組，但我唔會 cheap 到嗰啲咧，踢咗人走又加翻人入嚟。原來加翻人入嚟係有目的嘅，嗰個目的係咩咧？就係同人哋借5000蚊，呢個高大帥同人哋借5000蚊，折墮咯，折墮得很啊！當日揾到嗰3兩10。輕佻浮躁，目中無人，自以為是，垃圾一嚿。今日折墮到連5000蚊都同人借。我有一個會員仲好笑，我有一個會員咧知道呢個信息之後咧，佢就俾咗個建議我，借俾佢啦。如果冇我哋夾俾佢啦，揾人夾俾佢，經過呢個人借俾佢啦。但係條件就係要影印佢張身份證啦，簽翻個借據咯。或者影印佢嘅工作證咯，簽翻個借據咯，然後咧等佢出醜到無地自容，冇得抵賴，冇得周轉，用嚟周轉嚟去掩飾嘅自己嘅醜行。OK， 如果你身份證影咗簽晒名借5000，醜到不得了。什麼鄺美雲啊，珠寶啲揾佢鑑證。什麼苗僑偉賭馬攞貼士都要揾佢，什麼包裝係李生買馬都要揾佢，佢幫李生買一隻馬可以賺到90萬嘅港幣。OK， 哇幾狠之巴閉，巴唔巴閉啊？巴閉啦！佢仲有啊！佢成日話同阿何賢個老婆好熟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大把人有馬喺何賢嗰度。何賢個老婆，如果我要揾人問，一問就知道龍與鳳。我有朋友同何賢個老婆非常之熟 ，OK，
其他詳情唔方便講啦。想篤爆啲人咧，好容易嘅。苗僑偉喎，鄺美雲喎，呢啲冚唪唥明星喎，揾啲死咗嗰啲名人啊，董驃契仔喎，都死鳩咗啦。我第3個特首，如果過咗身，我都話3個特首都係我老友嚟嘅，得唔得啊？阿李生喎，攞人哋阿李生嚟舞龍舞鳳喎，俾阿李生小齊佢打電話去，跟住同人4鎖連懵口懵面，不過懵口懵面都係慣㗎啦，佢習以為常。我今朝同一個會員傾偈，呢個會員都識佢，同個會員傾偈，我真係佩服。呢個消息我都睇到，我見到佢話真係佩服。我佩服佢一樣嘢，啲面皮咧真係夠厚啊！哇！人哋啲會員咁樣講，你睇，即係喺人心目中真係面懵到無倫嘅。陣間我 po 佢嗰啲會員嗰啲免費邀請人入會喎，原來就係想借5000蚊。好啦，肉酸嘢講晒啦，醜到不得了啦！點樣講到自己咩名牌馬販，咩珠寶商，乜嘢又識呢個又識嗰個，到頭來捱更抵夜返咗12個鐘頭保安。啱啱就呢個禮拜3貼士9場馬9場馬，你揸正計睇睇佢9場都去咗廁所，你跟佢賭就撲硬街買定棺材。我哋真係唔係牙斬。我有一個會員，佢每次都跑完馬咧，多數都俾1000蚊紅錢我。佢請阿師太1000嘅，我多唔多謝佢？我多謝嘅。咁佢周時咧，有時打電話買外圍，我唔中意，我不嬲，我喺群組講明嘅，我提供所有貼士，絕對唔同意任何人買外圍嘅。如果你自己買咗外圍，你自己負責一切嘅法律上嘅後果。咁佢有一日去買外圍嗰個視頻整錯咗，就即係個音頻個音訊就整錯咗，就發咗落我個群組賭馬群組度。我已經唔係好高興嘅，但係都算咧，當我幾廿歲老人家乜都好啦，係嘛，都忘記佢。後期賭兩賭，我唔知佢發咩癲，中咗好多馬喎，記住。開鑼到最近中咗好多馬，咦？次次都有1000嘅喎，點解冇反應嘅？冇反應我就行咯。我執硬你㗎啦，我同你講咗，我哋呢個係簡直當一盤生意做。喂，你要貼士，師太要紅錢，呢個必然嘅啦，啱唔啱啊？呢個叫做 normal deal， 好簡單，呢個係亦都可以當 commercial 計嘅，啱唔啱啊？好啦，唔知點解無端端退出嘅，我已經執定佢去嗰個過渡群，咁都仲係留佢喺呢度，俾咗個 signal 佢嘅。如果醒目嘅已經自己知咩事嘅，不但止冇改善，仲繼續個第3度、第4度紅錢我都話，點解唯獨佢冇嘅？我成日都問嗰句，難道佢不在同一天空下？係咪？所以我就唔喜歡嘅。咁另外有一個，喂，住喺嗰啲有錢佬區，身邊都識返3幾個馬主，但係做咩生意嗰啲我唔知。我相信佢係一個商人。任何群組 OK 嘅，你交咗會費，攞返啲正常貼士 OK 嘅。咁咧呢個人咧就同啲星馬嗰啲朋友差唔多，孤寒成性，做得生意人，最基本嘅互利呢個條件都唔識，好失敗。以前你中6場10場都好啦，跑完晒渣地整180蚊200蚊俾你，我都同你哋講咗，我而家唔係有錢，我而家亦都唔係窮，
我亦都唔需要為3斗米2斗米而折腰。如果你咁樣做，俾180我，俾200蚊我咧，你簡直係當我係乞衣。中4場馬都係咁多嘅啫喎，咁啊於是點我就執走咗佢，執咗佢嘅過渡群，執咗佢過渡群咧，一次又翳我，我又俾翻嚟；第二次翳我，我就又俾翻嚟。第一次翳我翻嚟嗰時咧，識做少少啦，俾300啦，咁啊俾夠2次啦。OK 啦，我哋都唔出聲啦，中4場你俾2次我都冇所謂啦，係咪啊？可能你嘅本買得唔應啊，諸如此類，我哋都要體諒人啊。好，到一入翻嚟咧，又死灰復燃啦，又孤寒成性啦，又詐傻扮懵啦。因為我啲紅錢我知噶嘛，一跑完馬飛到出嚟噶嘛，好似嗰個輝仔嗰啲我知啦，跑完就飛出嚟嘅。好似琴晚同我哋聚餐嗰個阿強仔咁，第幾度紅錢不停咁到啊，係咪？好簡單嘅，點解人哋可以啲紅錢飛到嚟咧？點解你可以一路詐傻扮咧？詐到跑完晒啦，跑完晒9場馬，詐低整2嚿，咁要嚟做咩咧？記住一樣嘢，我所有會員聽清楚，除咗我啲親朋好友，如果你視為我好似黑咁嘅咧，多謝。我成日都講，我100人，我希望西剩得50人。呢50人咧，每人俾200蚊啊！阿師太都一次紅錢都有1萬，啱唔啱？一個賽事跑8日馬，一個禮拜跑2次，一個月跑8次。如果平均計，師太都收8萬蚊紅錢，使咩同你哋咁樣勞氣啫？有啲人攞咗我啲貼士周圍散，咁我而家咧又唔識做一個動作，我嘗試喺手機度設置咗好多次。有啲人咧啲信息咧佢識整，我唔識整，一撳咗落咧你轉唔到去，轉發唔到嘅。但係我到而家都唔識，我要揾日又走去揾啲手機嗰啲，我去個整機啊 CSL1010嗰啲。佢負責過資料啊，整機嗰啲，咁我揾個去幫手，佢都唔識，佢要問多個拍檔都唔識，但係確實有人真係轉唔到嘅。嗱，以往咧，你個頭像咧都可以 capture 嘅，撳佢個頭像 capture 出嚟。而家咧，你撳佢頭像 capture 唔到，影唔到相嘅。咁嗱，呢度有改進啦，但係個內容嗰度咧，嗱，中我哋呢啲頻道嘅咧，絕對唔希望將條頻道俾人撳咗轉發，因為轉發等於將我啲貼士留咗俾人，我絕對唔中意嘅。我成日都講，你想玩，你有老友想玩，你咪入嚟咯，介紹佢入嚟咯。我收平啲佢冇所謂咯。你亦都有回贈，有個介紹費，有何不可？何樂而不為啊？係咪 ？OK， 好啦，今日有個會員嗰個頭先講嗰個，講翻嗰個呢位郭先生自己退出咗，出咗去唔知好似3個賽事，唔知夠唔夠？3個賽事頂榜3個賽事，今日由 WhatsApp 嚟，因為咧我一鏟咗嗰啲唔要嗰啲，連名都冇埋㗎啦，淨係得個電話號碼啫。但係佢個 icon 咧，即係嗰個頭像咧，我認得嗰個頭像。咁啊，跟住同我講咗好多嘢，想無條件免費翻入嚟 ，no， 冇得傾。點解咁講啊？喂，唔係我叫你走㗎嘛，你種開好地地㗎嘛，你只不過突然間有2個賽事，唔知飲咗迷湯啊，抑或點樣，冇晒反應嘅。冇晒反應，我必定要，我唔會咁優待你㗎。好啦，咁你自己整下又退群咯。我講嘅任何人退群，除咗你係整錯咗，即時通知翻我，我就會幫你安排加翻入去。第2日就加到翻入去㗎。但係你退咗群咧，你覺得我呢度係苛索金錢嘅、苛索紅錢嘅，你退咗去，歡迎拍手掌。係啊，呢個平民賭馬高手乞衣嚟㗎。成日都要榨取人哋啲紅錢啊！咁你認為係咁咪退群咯？我同你講咗，我100人我要50個就夠啊！真正識欣賞我嘅人50個就夠啦，唔使咁多嘅。
我都話每人200啊，唔好話4次咁多啦，每人200，平均一個月都8萬。一講到呢度咧，我都叫師太辭職嘅。點解叫佢辭職咧？佢返份工返得好地地，又勤力，打風暴風球冒住生命危險，放緊假係例假，放緊假都要應你公司所要求，走返公司 stand by， 俾個106蚊津貼，唔知要嚟做乜？即係我哋唔係口臭係咪先？因為人哋假期嚟㗎嘛，都要享受下家庭樂㗎。好啦，你 call 人返去 ，OK 又聽你講得返去，冇半句怨言。佢做嘅係酒店嘅接待處，即係你酒店接待處正常嘅工作就係去對住啲客人聽電話、跟進投訴 ，OK？ 睇下啲客人有啲咩需要去安排，諸如此類，邊個訂房做嗰啲嘢嘅大致上係咪？但係佢呢間酒店好特別，佢人手不足，架構不全。但係師太冇半句嘢嘅，呢個人真係好單純嘅呢個人，冇半句怨言，只係佢唔係聰明唔係 smart 嗰啲人，但佢唯一一個好處就肯做。啲人污糟邋遢，有投訴，即係佢一樣單人匹馬，因為同佢拍檔嗰啲全部細路女、靚妹仔，咁佢都係師奶仔40歲。咁啊見嘢多過啲靚妹仔，講句真有乜所謂啊？咪乜嘢咪去處理咯。好啦，投訴又要去跟，講句真咧，呢啲投訴咧，如果我哋做酒店嘅時候 suppose 係保安部做嘅。如果一間健全嘅酒店係保安部做嘅，保安部做完咧有份 IR 寫翻出嚟俾OM 第二日咧就攞去開會嘅。而家冇嘅 reception 又係佢身份。接投訴上去調查又係佢，啲 housekeeping 放咗工冇人做 housekeeping 嘢，佢又上去做埋換床單、換被、揼避孕套呢樣嗰樣乜柒都做，半句怨言都冇嘅。好啦，有啲咩水電彎咗，如果喺香港法例水電你要掂電嘅咧，你一定要有個牌，係咪？一個牌攞個牌。你先可以掂啲水電嗰啲嘢，咁你電掣有嘢唔妥，跳咗掣，啲客人用啲大陸嘢撳兩撳插兩插，唔啱冇水掣冇水氣，可能係跳，又跳呢度跳嗰度跳咗。喂，佢係咩？佢係一個 reception 嘅啫喎，好坦白，佢只不過咧，佢以前做過好多保安啊、物業管理啊，即係對嗰啲有啲認識。好啦，你公司安排佢去打掣，一個無牌嘅職員。400A 當佢啊，唔好講 B 牌啦，唔好講大牌啦，400A 普通一個 A 牌仔，咁你都要有牌先打得掣嘅。叫佢打佢都照樣打，照樣服從打，從冇半句怨言。但係有一日，佢老細突然間喺交接間期間肉鳩佢同我撐台腳食飯嘅時候講出嚟。傾偈講出嚟，我一聽完之後，我叫佢第一時間辭職。點解？錢多啊你，有錢都唔要，唔係咁啊！做人受唔受人尊重，即係好似你入我群做一樣嘅，你唔尊重我，屌你諗乜？你淨係識得我俾錢你嘅乞衣，你一定要俾貼士我嘅，咁你請行先。我同你講咗，以前有個俾3388、4488、6688、8888嗰度商家佬，我一樣。請嚟，好簡單嘅。你唔好以為有錢可以一定係要我向你服從服務，你錯。人最緊有少少尊嚴。一個咁勤力嘅女人仔，咁聽教聽話嘅女人仔，大庭廣眾交接間，你冇撚用嘅。A 又話返唔到，成日返 B，C 又話唔識。我唔係借呢個視頻嚟發爛渣，工大把，眯埋眼都有得做。講句真，佢而家返工
晚晚坐的士幾千蚊一個月，我哋都唔為咗個安全唔想去太辛苦係咪？我哋都使幾千蚊落的士度。咁你喺大庭廣眾咁樣講 A 更唔可以返，大佬我哋喺新界住，你嗰度唔知開7點定幾多點嘅，佢4點9就要起身，屌咩佢真係人嚟嘅大佬，4點9你真係逼我快啲辭職，如果你返 A 更係咪？啱唔啱啊？咁啊返 B 就最好啦，返 B 佢都辛苦㗎，只不過你哋係管理層冇去 care 嗰啲人嘅背景啊，嗰啲需要。朝頭早要帶啲起身煮啲早餐俾啲僆仔食，帶埋啲僆仔返學，帶完晒之後咧返嚟屋企再瞓多陣，然後瞓多陣咧又要陪老公走去食早餐。屌你咩？跟住熬下到點零鐘又返工，返咗工返嚟捱成9粒半鐘，都唔短嘅時間係咪？都冇所謂，做得開心咪得咯。我成日同佢講，開心大家同事互相尊重咪開心咯。好啦，你突然間等一句又話 A 又話唔返得 ，C 又唔撚識返。喂，你管理層有冇人安排過佢返 C？ 喂，佢當日入職嘅時候佢都乜嘢都唔識㗎啦，酒店未做過㗎。你教得佢返到 A， 點解教得佢返到 B？ 點解唔可以揾教佢返 C 咧？係咪？眼見功夫啫，你估真係去製造飛彈咩？咁啊酒店嗰啲 reception 有咩咁難啊？係咪先？咁你要有安排你去做先啦。你而家一講出嚟，哇大庭廣眾喎，交緊更喎，早更中間交緊更喎，你咁樣就簡直係侮辱。即係好似而家我啲群組一樣，你如果唔尊重我嘅，要侮辱嘅，要落我面嘅，你唔好留低啦。請拜拜，去第二個度行。琴晚我哋聚餐，喺度傾偈傾開。我以前有一個會員叫桂雄，佢入嚟嗰陣時，我係安排佢去深切治療部。我另外一個安排群組招呼佢嘅，有另外一個前輩阿賢哥，賭到谷撚氣嘅全部。佢兩個相同都係跟某兩個人嘅，琴晚食飯再提過晒啲名出嚟，輸撚到仆街嘅。入咗嚟，賢哥俾嘅紅錢，我冇估錯，粗略估計超過5000人。上季尾先入嘅啫，阿桂雄入咗嚟又係上季尾入嘅，喺深切治療部出咗嚟。一路俾紅錢俾到而家，最近中秋節仲送個盤菜，揾專人揾專車送個盤菜，連車錢都唔俾我俾埋車錢送到嚟我樓下。嗰個盤菜靚到不得了，食完咧好味到不得了。琴晚同我食飯，坐喺我隔離，咁我哋談天說地乜都傾，包埋睇相，我哋大家一路傾。有3個就黑仔，有2個又有得救，有一個咧就行緊運嗰個係咩？桂雄咯，我哋睇得到嘅，開始行運嘅呢個年青人。我點解咁鍾意呢個年青人咧？佢係用個心去對待小弟。大佬一個盤菜，佢哋公司嘅好出名嘅，好靚，真係好食。我唔記得咗咩名，有2個字嘅，中文寫咗嗰啲石字邊嘅。好靚啊！專人揾專車高 van 嗰啲送到嚟我樓下。琴晚同我食飯，全晚喺度夾餸俾我。我自己有時好得意，我年紀71歲，我成日感覺我好似30零歲，你夾俾我好似好唔自然咁嘅。即係我哋唔係恃老賣老嗰啲人，我知佢係好尊重，係好俾面嘅。不停咁同我斟酒，哇！嗰啲茅台真係好正，不停咁斟酒，大家玩得開開心心。嗱，佢同阿輝仔咧，次次都話啦，一過咗終點啲紅錢飛過嚟嘅。我而家執咗去一個朋友群組，桂雄我執咗去朋友群組，一個裝修嘅威哥做嘢妥當到不得了，
佢最近幫我拍過一單嘢，我親眼見由頭到尾睇住佢搞嘅，企理到不得了。我又執埋嗰個群組，我同佢哋講明啊，唔使俾用錢我，但係佢哋好客氣，一樣有照俾我，好客氣。呢樣嘢大家都開心，係嘛？好似琴晚大家聚下幾開心，係嘛？所以有時啲人咧，首先要入我群組嗰啲啊，首先要了解性格。我個性格唔會向兩斗米折腰，我個性格就大家同道，互相尊重，咁就 OK 嘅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所有嘢講完啦。有關於嗰啲 YouTube 嘅 fans 睇咗我視頻，聽咗我呼籲加咗我徒弟群組，加入個徒弟群組有個好處，佢咧就唔係場場賭嘅，佢就臨場等電話等貼士，每個賽事賭2場啫，剛剛2個賽事佢就好彩啊，俾夠3場中晒㗎啦，3場中晒，一場郭富城啊，武林寶典係咪？一場就係就係嗰隻咩嗰隻凡凡有餘，布文嗰隻凡凡有餘。OK， 咁我嗰個裝修嗰架 V 哥好嘢啊！佢攞住隻凡凡有餘加埋隻龍船快，咁佢諗住龍船快點都有頭4名，啱啱埋到嘅第4。咁啊，2隻食全餐買4連環，哇！條4連環原來都咁好分，哇！3萬幾上咗，到而家我諗翻起我都笑。所以賭馬，你哋睇到呢位朋友，我唔知佢咩名，入咗徒弟群組，嗱你睇到啦，係嘛？你唔需要問，唔需要追問，乜都唔使，自然你會喺個群組度，你會睇到貼士嘅，中3場，武林寶典。四人名好難記，凡凡有餘，係咪？跟住尾場6拖100， 3場馬中晒。如果你識賭錢嘅，眯埋眼，琴晚1000蚊已經歸本啦，啱啱？佢而家啱啱點解我唔俾佢俾8場咧？9場咧，我等佢慢慢適應咗個運作先，我咧就慢慢淡出㗎啦，咁就教晒俾佢，咁佢學到之後咧。就然後去服務你哋。今季佢而家未，即係簡單啲，等於一個未紅嘅歌星，一個未紅嘅藝員，一個未紅嘅明星。咁佢咪收平啲咯？啲片酬啊，咪收平啲咯，係咪？當佢下季，我同佢講啦，佢而家呢拍咗幾次片嘅啫，中咗好多隻 win 嘅啦，係咪？下季一定係收2000嘅。我今日同啲會員講咗話，你要入就好快手啦，下季收2000，但係你舊會員入咗嚟咧，續約都係收翻1000，所以邊個有興趣就趁手快手。呢個嘢係接我棒嘅，我同你講埋都唔怕，係接我棒嘅。我教識晒啲嘢俾佢咧，我慢慢就退出㗎啦。我唔再同你哋講馬㗎啦，我淨係招呼翻嗰啲親朋好友嗰啲群組咁就算㗎啦。我唔想太粗魯啦，咁就師太嗰度，佢老細呢2日都有同佢溝通下嘅，佢又唔知道師太背後有個策劃人，咁我都留翻啲餘地俾師太嘅。我話如果你老細認為係唔係番薯一嚿，唔係廢物嘅，咁你咪中意咪玩落去咯，冇所謂嘅，好過成日喺屋企嘔臭啊！賭馬都1個禮拜2日，係咪？其他你飲食斬變咗個死肥婆啫，啱嘛？咁我如果有老細表明唔係咁啊，容易咪算咯，大家開開心心咯，橫掂咁多細路女中意跟住你飲食嘅，咪繼續咯，就咁簡單，做人好簡單嘅啫嘛。尊重與否，你唔尊重，你當我垃圾一嚿，我就拜拜。我就唔會好似嗰啲咁嘅人，面懵面皮厚，哇咁樣厚啊！叫趕咗人出會嗰啲勾翻人入嚟，有目的嘅，借5000蚊。好啦，講晒啦。
聽日禮拜六，跑澳洲馬。澳洲馬上一次澳洲馬我講咗啦，鋪晒啲飛你哋睇嘅啦，7場馬，我哋中咗4場，另外尾關馬 T 即係等於中咗6場。聽日好似係5場馬，我冇記錯，聽日係5場馬。我同啲會員溝通咧，我希望中2至3場，好簡單。如果5場馬中2至3場已經好掂，其中一場梗係嘉應啦，係咪？嘉應高升啦。一講嘉應高升咧，我哋就唔係好似啲廢柴咁樣高大水厚面皮嗰啲無賴，乜柒都話要，乜柒都話識，樣樣都話自己巴撚之弊。嘉應高升喺澳洲抽籤排位，一抽到第7位，我好大膽講，全香港 KOL 冇人夠我快。我第一個就喺我群組度鋪出嚟話晒俾佢聽，嘉應高升抽到第7位。2小時後01新聞先賣，嘉應高升抽第7位。24小時後東方日報先賣，嘉應高升抽第7位。我識邊個我唔知，我都冇乜記性。總之我就有消息喺澳洲，你知我又有個老友叫阿 Richard 啊嘛，阿 Richard 啊，佢會可能報夢咩都好，我總之一年我就收到就唔係好似人啲作撚大成又話乜又話柒，係咪啊？廢話連篇，有料與冇料，睇得我視頻多嘅人，好似我而家有啲會員咁，成日都同我傾偈。師傅，我加入你群組就係，我就中意你嗰啲，屌你乜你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，我就中意你啲性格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哋做嘢就係咁啊！你叫我擦你鞋，no way，多謝。我講咗啦，嗰個6688嗰個我都唔賣帳，何況你哋普通嗰啲300-200蚊啫。尤其是有某君，屌我翳咗我兩次都俾你翻嚟。我哋唔講半句嘢咧，就希望俾翻少少面你。但係唔撚識做嘅，仲衰撚過星馬嗰啲。唔撚識做，完全唔識做，焗住都執你去過渡群。你睇下你過去，你2次你同我講你損失幾多，係咪？不過我唔會考慮俾你翻嚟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你嬲都咁話啦，我唔會考慮俾你翻嚟。你入咗個群組差唔多2年，未有半個電話同我約過我坐過一次，見下面飲下咖啡食下飯，從冇啊！你簡直係唯利是圖。係一種交易，冇問題啊！交易我喜歡嘅，但係你要俾足銀兩咯，做足規矩咯，係嘛？輸打贏要點可以咁呢？自己檢討下啦。最後大家睇住個電話，邊個啱心水，信得我哋過就嚟加入我群組，就9000一個人。如果3個人同行就5000蚊一個。35就15000，哇！你話平民東馬公手，屌你真係你收咁撚貴點搞啊？咁啊各有各睇法啦。如果季初到而家你睇我哋鋪啲飛中嘅，你個什麼9萬都翻嚟咁滯啦，係咪？咁啊自己睇法咯。唔好似我啲會員咁出去輸咗3幾次，痛啦，仆街啦。擔沙失海啦，而家就諗翻起平民賭馬高手好，師傅我想翻嚟，屌你話你想翻嚟就翻嚟嘅咩？你嬲我都咁話噶啦，我同你講我唔會賣帳俾任何人嘅，除非你係合理理由嘅。你反而同我講聲好聽啲嘅説話，俾到合理嘅理由我冇所謂，俾翻你翻嚟，絕對冇所謂。如果唔係你繼續跟住啲廢柴啊，又撚排輸到你仆街，輸到你賭馬都驚。我哋賭馬今日跑完馬，希望聽日排位啊！大家思考啦，講咩廢話冇用嘅，認叻咧冇撚用噶。我哋又唔識花口，你見我上片我斷鳩股求撚其，有啲上漏咗我都冇辦法，用啲文字補救，因為我哋就係賭料嘅，真材實料，中就係中。好似一講開呢度咧，我又記得啊，我順便噏多兩句。嗰日我哋賭隻金小子。阿潘頓嗰日咧有2場馬係賭 win pay 嘅，咁我哋就揦住金小子其中一隻，拖佢拖，睇落去臨場隻嗰隻雷健偉嗰隻唔知咩馬嗰隻
7歲㗎啦，好老㗎啦，搏到殘㗎。我同佢講，臨場一睇，咦唔對版，飛咗去先。跟住落緊雨，咦加埋隻電源之軀 ，OK。咁啊跟住臨場一睇隻9號，哇！點解突然間咁悅目㗎？隻馬行起嚟咁爽嘅，咁悅目嘅。屌我哋咪3拖129咯，唔係3拖19 11咯，11號咪起飛起到飛起嘅，去啲廁所咯。咁我隻關鍵所在咪贏咗咯。關鍵所在邊個馬房？沈集成咯，佢就嗰日9場馬定10場馬？10場馬，佢第8場啊嘛，10場馬11場我唔知，總之佢尾3嗰場，關鍵所在 win 咗。沈集成，尾關邊個贏啊？咖喱仔，唔知咩心聲，咪贏咗咯。嗰隻等踎去廁所，如果唔係啊，沈芳芳咯。OK， 好嘅，你姓郭呢個你知啊，你睇啦。你冇我呢個表，你會買到呢啲馬？寫咗好大段信息，不停咁噏咗好多嘢，冇用㗎，阿郭生，係咪啊？我同你講咗啦，我哋呢啲係收你幾千蚊，純粹我大膽啲講係關照你嘅。有啲人想入你入唔到嘅，你喺邊啲入到咧？你喺嗰啲啊，嗰啲廢柴啊，嗰啲面皮咁撚厚嗰啲啊，嗰啲入到咯，唔使錢嘅。嗰啲仲寫明免費名牌群組啊，嗰啲唔使錢嘅，但係你唔使錢，你睇下你要擔幾多沙，然後去塞幾多海，咁你就知咯。你唔係通過赤過，你唔識得平民賭馬高手啲好㗎啦，唔知道我啲好，你係通過赤過、碰過、選過，你先識翻嚟揾我。翻嚟揾我講咗啦，出咗去翻嚟就當新人計9000。嗱，我今日已經俾咗超級俾晒面你嘅，你以往有1000龍錢，我而家超級俾晒面你，我當一種懲罰又好，乜都好，一種手續費又好，減咗6000俾你，收3000，喜歡你就去投注站入錢過嚟，聽日如無意外，聽日呢3000蚊你攞翻㗎啦。如果你認為話我赤啊，你赤你咪慢慢啦。介紹條頻道俾你，高大衰，樂善好書。免費訂閱，唔使紅錢 ，OK， 好啦，所有嘢講晒，邊個有興趣記得下，我嗰度就9000蚊一季，3人同行就15000，你嫌我嗰度貴，可以去淘底度，淘底度咧就係每個賽事得2場貼士 ，OK， 咁我慢慢教到佢企得玩曉行曉走嘅時候，會出足咁多場貼士噶啦，咁而家今季入1000蚊超值噶啦，下季一定係2000噶啦。再下季就4000嘅，一路加上去㗎啦。OK， 好運啦，拜拜。